嗱，我哋今日咧細佬咧就幫手咧攞樓上跌落去我哋嗰個晾衫架嘅一塊咧大毛巾咧攞翻落去咧俾管理處喎。細佬今日自己獨自行動入咗 lift 啦。有個姨姨問佢：點解淨係得你一個人㗎？細佬就話咧攞啲嘢俾陸生啊，陸生係我哋嘅管理員。咁於是乎細佬好快咁樣呢，就跑過咗我哋個大堂，走去管理處嗰度，就將啲嘢係啦，就將嗰塊大毛巾交翻俾阿陸生咯喎。跟住就跑翻去啦。跟住就跑翻嚟啦。佢交咗俾阿陸生，你同阿陸生講咩啊？我唔知啊。你唔知㗎？不過咧，我都想。跟住佢又跑翻嚟，好啦。跟住跑，好快呢，細佬就翻入去個 lift 咯喎，自己閂翻道門，然後好快呢，細佬呢就翻嚟屋企啦。今日呢，細佬完成呢一個任務呢，完全係自己獨自完成嘅。細佬大個仔啦。俾個獎牌我啊！好啊，我買個獎牌俾你啦。嗱，細佬大個仔啦，同哥哥以前細個一樣。哥哥呢細個都一樣可以呢攞翻啲嘢落去管理處嘅，獨自行動嘅。今日呢細佬都做到啦。我 BB 嗰陣時呢都唔會咁樣噶。係啊 ，BB 就做唔到啦。細佬打個招呼啦。我個 Hi，今日做到啦，好嘢，細佬大個仔啦。